我又想問問啦，譬如你準備咁多位嘉賓啦嚇，咁之前咧，你係咪諗過？咦，佢有啲咩嘅重點你訪問呢？定話係你幕後一班人去同你商量嘅咧？嚇幕後咧好重要，就做好多資料搜集啦。例如姜濤，我唔識姜濤，係，我只知道姜濤灣，因為成日睇一個新嘅歌手好紅，好紅，你就係話一到生日，哇，成個銅鑼灣爆，咁啊跟住咧就話好大 party， 係連啲電車都包晒，係啊，哇咁犀利！佢話想話有講過話包港鐵嘅，不過佢哋計唔掂數嘅嘢，有諗過㗎你話？係啊，佢嗰啲 fans 真係好勁，係好勁，年紀都好大嘅喎，有啲係啊，佢60幾歲啊都有啊咩話嘅？佢話有個婆婆做佢 fans 㗎，因為個婆婆屋企人又唔喺度啦，咩移民或者咩啦，咁啊就當佢係孫咁樣。係啊，好多。咁啊，佢又做到呢樣嘢，但係咧後生嘅又係佢 fans。佢由真係10歲到80歲都有。係啦，咁即係個 range 好大。係咁咧就，但係我有一樣嘢咧，我就即係都即係服佢嘅咧，就係佢其實係好辛苦咁樣先至到今日嗰個地位嘅。如果你睇翻佢張相咧，有個有我啲編導好嘢揾到佢張相，哇，好肥仔嘅。200幾磅啊！200幾300磅啊！哇，咁鬼肥嘅！而家即係佢最近都肥咗啲，但係佢有一段時間都瘦咗。所以佢好努力嘅呢方面。好努力㗎，其實一定要付出嘅。係。咁但係咧，我即係幕後嘅團隊就做晒好多功夫俾我啦。咁啊，主席你使唔使又睇晒阿姜濤啲戲啊？我冇啊，演出啊，聽佢啲歌咧，咁啊冇。咁咧我咧就係，但係我咧就好多時咧都係靠去到現場嗰個感覺，同佢傾偈，咁樣就感覺到佢嘅人。即係一般可能即係做個節目錄影前，都大家去到即係早少少到。唔係好耐嘅咋，即係半個鐘到嘅咋，其實。咁但係我感覺到佢呢個後生仔咧係好真情，即係唔係好做作，同埋咧我感覺到咧佢即係可以講出佢內心啲嘢嘅。咁啊，於是乎我哋就咩都傾啦。咁傾咧，我同意你講法嘅，家燕姐。其實咁多集裏邊咧，你問我每一集個嘉賓，我當然都係好欣賞佢哋分享佢哋嘅生活啊，佢哋嘅過去啊咁啦。但係咧，我就幾欣賞阿姜濤咧，佢係好自然嘅。係啊，好自然嘅。你個感覺好舒服嘅。係啊，就唔會話即係佢收埋啲嘢，佢冇。佢就即係乜都講，有嗰句講嗰句嘅，有嗰句講嗰句。咁啊，我呢樣嘢咧，我嗰日做嗰個訪問，我覺得好開心。係啊，同埋你都帶領得佢講得好好。嗱，以往咧我都見到好多姜濤嘅訪問，其實佢唔係點答嘢嘅，係咩？係啊，佢冇好似阿都姐都訪問過佢嘅，佢冇好似答你咁樣，佢好自然講出佢自己嘅內心嘅感慨嘅感受啊，同埋人哋點樣睇佢啊，佢點樣多謝佢嘅 fans 啊。咁我就咦，姜濤點樣講咁多嘢咧？可以，可能真係你引得佢好，佢又即係佢同你一齊都可能佢個舒服自然，佢都對你有信任。嗱，呢個好緊要，因為平時咧，就算好多傳問佢都係。佢撥咗咗，係啊，短少少啦，啲答案係 yes or no 係咁嘅啫。我坦白講，我冇睇過佢以前啲訪問，我一埋位就即係當佢一個朋友咁樣傾偈。咁啊出嚟效果好似你話齋咧，非常好。咁啊，仲有咯，佢有一樣嘢咧，你哋唔知嘅。聖誕嗰陣時咧，佢啲 fans 啊 send 咗張聖誕卡俾我。哇！即係證明你咧，佢啲 fans 幾錫佢。姜糖係直情係用嗰個佢哋個歌迷會嘅名義 send 俾我㗎。係啊，所以
佢嗰啲 fans 好勁㗎，係啊好係啊勁。㗎，我估唔到會收到獎咁嘅聖誕卡。咁會唔會感受到，譬如姜濤喺主席訪問嘅時候，即係都好真性情咁講啦。因為佢嗱咁紅，突然間即係哇紅到萬人迷咁樣，會唔會感受佢其實呢個都係其實佢都仲好後生，好細嘅啫已經有啲咁嘅成就咧，會唔會感受到其實佢都有佢嘅壓力嘅？壓力佢梗係有啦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有一樣嘢好嘅，就係佢有壓力得嚟咧，佢知道點樣去承受壓力。呢個咧，大家睇翻嗰個訪問就佢有講過。但係咧，佢有一樣嘢，我覺得好好嘅，就係咧，佢好謙虛。係。佢唔係我話喂，你係天王級嘅咯，唔係，係，我都聽到佢講。咁即係佢確實而家係真係以前我哋喺80年代嘅譚詠麟、張國榮㗎啦，係一樣個級數啦，係啊，係嘛？即係你用而家比對翻啊，嗰個級數。我聽到佢話咩？即係譬如咁多人中意你咁愛你啊，咁佢話唔係感恩嘅，大家一定要中意我嘅，真係咁。好謙虛，同埋佢好真誠講出嚟，我唔係咁樣，咁我話咦，哇！呢個訪問做得好好，聽佢個訪問會仲中意到，更加中意佢，更加中意佢，坦誠可愛嘅一面咯。係啊，佢最近開演唱會，我都想去，幫我忙得滯，我成日都唔喺香港，miss 咗。我同佢講過㗎，喺個interview 度，我話你去啟德開啦，或者佢下次啟德開我去睇下。佢仲客氣嘅，哎呀，我唔知可唔可以喺度開到㗎，佢仲咁樣。唔係，每一個嘉賓都會有唔同嘅，即係突出佢哋嗰個獅子山嗰個精神，即係姜台其中一個啦。